我想分享我自己嘅故事嘅，因為我最近咧就之前俾我姑仔就打啦，然之後咁啊，你姑仔喎？係啊，係佢撩我嘅，即係我就冇出聲。其實佢係一直咧都我已經去盡量去忍佢啦，即係佢係我融入唔到佢屋企啊。你嫁咗幾耐啊？我嫁咗有9年10年都有9年點解融入唔到嘅？一直都融入唔到。融入唔到，我覺得你先生係點樣嘅？佢點解會打你嘅？無啦啦。係好少嘅事，即係我喺度搞緊衞生，咁然之後其實佢一早咧佢都搞咗出邊屋企嘅衞生，因為我哋係一齊住嘅。點解嘅？我哋都冇能力去搬出去住啊，咁樣其實我都有同我老公講過話搬出去住嘅。冇能力去搬出去住啊！即係話咧，佢阿媽起咗層屋。唔係，其實都係住嗰啲小區咁樣嘅。你姑仔嫁人未㗎？未就係未嫁，佢比我大4年。你姑仔仲大你4年，咁你老公大你好多年㗎啦。佢大我6年。佢大你6年，佢仲未嫁，咁即係佢幾大啊？佢已經30幾歲㗎啦。30幾歲嫁唔出。佢拍咗一個男朋友，細佢6年嘅，但係好似到依家咧都仲未要結婚。聽講話今年係想話要結婚嘅，但係咧佢最近係我家公走咗，就3月份嘅時候我家公走咗。咁然之後可能佢哋情緒都唔係咁好啊，就好經常去揾我出氣。經常揾你出去係你姑仔揾你出嚟啊，定係你家婆，定係咧你老公？其實我老公、我家婆同埋我姑仔，即係以前咧我家公喺度嘅時候咧，就佢係穩住晒成個屋企嘅，就唔會話即係啲女人嘅話，因為我老公咧佢係有啲唔係咁有能力啊，跟住點冇能力啫？佢冇嘢做嘅咩？唔係冇嘢做，佢係處理唔好屋企嘅關係，同埋佢自己自身都有問題，佢自己自身都做唔好。我嫁俾佢，我陀緊我仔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已經係有出軌嘅現象。咁我哋成日嘈交。其實我哋以前屋企咧，我家婆同埋我姑仔，我剛去嘅時候，我同佢哋嘅關係都冇乜嘢仔嘅。但係我就因為我老公，我成日見到佢即係撩女仔啊，點樣啊咁，成日俾我見到，咁我就成日同佢嘈，從每個星期嘈一次，到每3日嘈一次，到每日都嘈。就係因為你唔舒服，咁你就知道啦。其實你嫁錯咗人啦。呢個男仔咧，佢冇底線嘅。你結咗婚先至發現佢撩第啲女仔嘅係咪？點講好咧？我以前結婚之前，我都有試過佢。咁樣可能我嗰時戀愛咯，因為我嗰時係好細個我就嫁俾佢㗎，畢業冇幾耐我就嫁俾佢。因為所以你相信咗佢？係。咁其實咧，我想問你啊。咁我要問你咯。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係佢一直都係偷偷地出軌嘅，佢冇能力，但係佢要出軌。係啊，即係佢。點解你唔企硬你嘅立場咧？你有冇嘢做㗎？我有嘢做啊！我一直有嘢做，但係我未停過我嘅工作。你幾時？我後尾而家係可能都而家咧。都有平均又有1萬零蚊一個月度。你有1萬零蚊一個月，咁你個老公咧？據我所知，佢而家都會有1萬零蚊一個月。點解會據你所知咧？因為我一直都唔知道佢個收入，我都冇管佢嘅錢財。咁點解你咁傻咧？你哋到底係咪夫妻咧？我覺得你哋夫妻唔成似夫妻。係啊，你哋活成咗陌路人。佢1萬零，你1萬零，你話我冇能力走出去供樓，我覺得係無稽之談嚟嘅。供樓肯定唔會話冇。喂，你語音唔得喎。哦，聽到。供樓乜嘢？你話供樓咧，即係其實我有同我老公傾過。你嗰度點解冇語音嘅？連翻你上嚟啊！呢個女仔倒數第1咪。喂？呢個女仔，我聽你啊，連翻你上嚟啊，我連翻你啊，
其實我希望你係匿名連線嘅，所以先要求你係乜嘢吓？喂，你係咪網絡唔好啊？你係咩問題啊？你話俾我知，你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定係你想匿名啊？我唔係你啊，我以為係你啊，呢個譚小姐，唔好意思吓。嗱，我倒數第一咪啊。喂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我聽到。係。係。我唔係話冇能力去供，但係我覺得其實我都有問題，係因為我以前唔識，唔知道點樣處理，同埋我驚，因為我已經行錯咗一步啊，我好驚再行錯其他。哦，我明白啦，你而家就係儲住啲錢，我驚住我分手，佢要鋸我一半。其實都有，其實我依家我都唔係咁相信佢，但係佢之前佢都有同我傾過話咩好好地咁生活啊，因為佢阿爸已經走咗點樣咁，但係多謝吉祥如意，多謝你嘅飛機，多謝我吉祥。但係佢搞唔掂佢屋企嘅人，同埋我老公佢又唔肯搬出嚟住。咁即係話由始至終個根源係你老公，唔係其他人。係啊，我覺得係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你想點樣去解決啊？依家咧唔係你係因為你老公先至識你姑仔同埋你家婆嘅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話咧，你最根源咧，你要治標啊！你治標冇用嘅，你要治本啊！呢個本就係你老公。我覺得其實我老公係認識到呢一點嘅，但係佢就係唔佢係寧願係分居，即係寧願係，因為我已經係返咗外家住噶啦，佢係寧願分居，佢都唔乜嘢，佢唔處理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唔願意，佢唔願意企喺你個立場諗，佢寧願咧捨棄你。係，我覺得係。咁你想點算咧？你想妥協啊，定係企硬啊？我唔想妥協，我今次我係想要離婚，但係我就唔明佢點解一直拖住佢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搵唔到咯，因為佢驚咯。明明啊，習慣咗喺呢個圈啊，佢一下子跳出去，佢自己都冇安全感啊。可能係咁嘅。係啊，亦都可能冇搵到咧，好似你咁優秀嘅咯，暫時冇呢種底氣。我想問喺好似佢咁樣嘅家庭啊，佢有個單元係咪喺廣州啊？唔係啊，喺佛山呢邊嘅。咁可以喺佛山啊，佢有個單元喺佛山係咪先？咁家庭條件都唔係特別好係咪？雖然搵錢可以，係佢阿爸阿媽即係佢係佢阿爸阿媽留落嘅。咁啊就係咯，咁係一棟棟嘅定係單元小區啊？單元啊，小區。唉。咁有咩好諗啊？如果係咁樣嘅，我就係諗住想嚟，但係咁我問你啦，一個我大概佢40歲左右啦，好冇？差唔多30幾，80幾年嘅，85係86啊？87。咁佢87年嘅，你自己諗下，佢點解唔嚟呢？佢87年嘅，佢得萬幾蚊個月，咁你話佢有2婚嘅。咁你覺得咧有幾多個女仔咧？如果佢要揀嘅，佢未必好過你。係咪啊？佢點解要冒呢啲咁樣嘅險呢？除非佢揾到比你優秀嘅，佢仲你拜拜。咁冇嘅，咁咪扯住過咯。得閒探下你咯，執幾劑咯。冇啊！我同佢斷得好乾淨，我係忍得到嘅嗰啲人嚟嘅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咁你想點啊？大家摳住大家咯咁。我唔係想拗啊，我都有問過，而家就係分居階段，咁分夠1年嘅話，我就可以提出單方面提出離婚。咁其實你個思路都好清晰嘅，你個心唔舒服係咪因為你姑仔打咗你？你一路自己啲嘢，即係你話姑仔打咗我啊，我偶爾諗翻起，咁肯定都會火滾嘅。但係我知道，你一日到黑諗住呢啲嘢，你自己都會唔舒服噶嘛。所以你唔好諗咁多咯。咁你其實你想嚟講嘅係乜嘢咧？想分享呢件事，等我心舒服啲。多謝文姐，定係問我該唔該你啊？其實我最想咧係。我係了解點解佢唔肯離婚，但係佢又唔會話服軟啊，唔會話乜嘢。咁佢既然唔服軟嘅，我只能夠改變自己，要麼我服軟，要麼我企硬。咁如果你既然選擇企硬嘅，我就唔會委屈自己，因為我人生在世，我點解要委屈？
係，我都係咁諗，只係覺得啲仔女有啲可惜咁樣，有啲點會可惜咧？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2個啦，如果係分嘅話就一人一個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咁如果咁樣嘅，你能唔能夠咁妥協先？我肯定唔會妥協，我已經妥協咗。咁而家都走咗啦，咁呢個係咪依然係佢嘅小朋友，依然係佢爹哋媽咪啊？咁其實呢個男仔都可以妥協噶。我哋喺佛山，我哋供間屋，我哋一家幾口，我哋幾好啊！得閒翻去探下阿姑姐啦，探下阿嫲嫲啦，咁係咪一件好事嚟啊？但係佢唔願意改變，係咪永無止境咁樣爭吵啊？佢同我講，佢話而家未係出去嘅時候，佢話我唔理係咪出去啦，但係我忍唔到啊嘛。你又萬幾蚊，我又萬幾蚊，咁或者咁樣啊？你唔出去嘅，咁你咪急錢咯，喺出邊供間屋咯，我喺出邊住咯。你未出去嘅，等你得閒嘅，你再出嚟探我咯。咁樣係咪一件好事啊？咁樣係咪唔使嘈啊？係啊。呢個戰神話我教人分妻，我冇教人分妻喎，我只係教佢買間屋啫喎。係唔係啊？咁買間屋你係咪唔使同姑仔嘈啊？唔使同奶奶嘈啊？咁啊，老公兩邊走都得啊？咁可以供噶嘛？你同佢協商下嗱，你可以帶住2個細佬哥啦嗱，食完飯咧我就翻去啦。協商唔到啊！佢話即係其實我就有同佢講過啊，我話不如我出去租間屋咁樣，我就接啲仔女出嚟，咁啊得即係仔女啊，你話要接送啊嗰啲咩，我阿媽都可以，即係我家婆都可以去接，其實都冇乜問題嘅。但我老公就話咁，我阿爸啱啱走咗，你要我去出去，你即係要我，你可以咁樣講，你唔使出去，我哋供間屋。你唔使嘅，你可以喺嗰度住都得嘅。你聽唔聽得明我講嘢啊？喺佛山咧，供間屋唔係好多錢吓，20萬首付咧。係咪？咁我相信你哋2個都俾得起嘅。咁我喺嗰度住啫，我係咪少咗嘈交啊？同阿姑仔，同阿奶奶。咁你中意翻過嚟嘅，你中意躝翻過嚟嘅，我哋咪一齊過咯。咁你唔得閒嘅，你咪走去陪阿媽咪咯。我亦都唔使同我姑仔嘈啦，搞衛生啊，日常生活啊，係咪？既然2個人都拉唔到邊嘅，我哋點解要夾硬拉邊呢？係咪？都有同佢講過話喺出邊供翻間屋噶。咁咪就係咯，咁就睇下佢嘅問題啦。佢唔制咯。咁佢唔制嘅話就冇辦法嘅咋，就係睇你能唔能夠呢，我包容你。係咪啊？好簡單嘅，其實你思路好清晰嘅。你有萬幾蚊個月，你肯定係一個好叻女嚟嘅。要捱咯，要加班咧，成日加班咯。咁成日加班都係啊，但係萬幾蚊呢，唔係話成日加班就有噶啦。你諗清楚啊，加油啊，講你女。好，唔該你。嗱，係咪啊？係咪好清晰啊？就算你就算佢幫唔到你都好啦，你自己都要供間屋啦，係咪？因為女人冇安全感嘅，冇家就冇安全感。我諗住，無論你同呢個男仔喺埋一齊都好，你要做好呢啲思想準備，我要供間屋，我要努力啲。加油吓！我希望你係我係希望你係涅槃重生。送首歌俾你啊！好啊，多謝。非常之感謝你，我親愛嘅。嗱，直播間朋友仔咧，繼續同阿小婉姐姐點點讚係。